好啦，大家好，我係輝仔，今日就要試下呢個 Digimon 嗰個咩啊課金啊必中才能牌，我試下咩狀況先啦。係啊，我係輝仔，咁啊課金先啦，因為冇石。我打一打密碼先，我係輝仔。我都仲係輝仔啊！問我扣唔扣入喎？扣入啦，好啦。OK， 搞掂，咁我買入咗啦。好啦，最緊張嘅時刻嚟啦，就係今次呢個活動啦。我仲係輝仔，咁佢就話咩咧？就話10連抽咁啊，必有才能牌啦。咁我睇下佢咩狀況先啦。啊，咁啊680蚊啦，真係屌嗱聲，你入去。求神拜佛啊！我係輝仔，你慢慢睇啦。哦，天使獸成熟期，唔知咩樣嘅。繼續，係啊，我係輝仔啊。呢個種子獸第3隻，烏獸。係啊，我係輝仔。第4隻小妖獸，第5隻海獅獸，第6隻小狗獸，我哋繼續啦，第7隻。屌你大耳狗，其實咪應該快飛呢度。第8隻妖狐獸，好撚緊張啊！第9隻迪路獸，好啦，第10隻，嚟啦！麻鷹捉雞仔，好啦，出嚟啦！哇屌！真係6-7啦！呢個故事教訓大家真係唔好亂抽。屌嗱聲啦，乜柒都冇，唉慘啦！冇用，唉慘啊慘！一塊牌就笑咗，哼！好啦，唉，一塊金牌，係咁多啦，哼！咁啊600幾啦，1金。4呢記1招，好過冇啦，1個金牌。第2招4呢記啊，咁我鎖翻佢先啦，呢啲鎖翻佢。靚隊長記都冇 ，OK， 得隻金牌。好啦，咁啊玩完啦，搞掂。